嘅 T-shirt 或者着啲小背心，咁要練咗啲即係內衣嘅形象出嚟就唔係咁好咯。咁就啱啦，跟住落嚟咧，我哋要介紹咧呢一個無痕系列嘅內衣俾你，即係呢一款啦。嗱，睇下呢一個杯位啦，見到咧其實係無痕㗎嘛，係咪？所以就最啱咧，我哋着啲low cut啊，同埋咧一啲薄身嘅 T-shirt 啦。咁其實呢款嘅內衣咧都有好多獨特嘅設計嘅喎。咁我嘅杯邊咧就係用咗咧超薄嘅設計，所以我哋咧着啲好薄嘅夏天衫嘅時候啊，都唔會露出 bra 痕㗎。同埋我知道佢好似係有一個叫做無痕比位嘅特點，咁就係由日本嘅技術引進啦。咁好似就係話特別會透氣㗎嘛，係咪啊？冇錯啊。咁其實咧呢個款式咧都有啲特別㗎，因為咧有一啲款式咧佢嘅杯罩上面咧係加咗啲薄紗㗎，方便咧我哋襯唔同嘅靚衫着啊嘛，都唔會驚會現出嚟咯。咁阿 Mia 你又中意啲咩內衣啊？其實咧，我覺得除咗款式之外咧，我覺得內衣咧嘅舒適度都非常之重要嘅，因為我哋真係長時間着住佢。咁我知道有啲女士咧，佢哋甚至咧夜晚瞓覺咧都會着住內衣嘅。所以咧，你會中意啲咩內衣咧？所以咧，我就要介紹呢一款內衣俾你啦。呢一個咧就係 Creamy 專利立體無感鋼圈。我諗呢款內衣都啱你啦。係因為其實我自己本身都中意着啲有鋼圈嘅內衣啦，咁但係咧又會驚咧有時會壓到好痛咯。咁其實呢一款咧就係安利康專利嘅設計啦，好多款式都有嘅。立體鋼圈咧就係根據胸部嘅曲線設計成為立體曲面，就唔會咧你有平時嗰種壓迫嗰種感覺啦。可以咧將胸部集中推前喎，仲有後面咧你呢個比位加寬嘅設計，所以咧個包容性咧都會多啲㗎。我幾中意有呢啲咁別緻嘅小蝴蝶嘅 design。冇錯。咁其實安利康咧仲有一個設計咧，我都非常之欣賞嘅，就係佢自創嘅智慧型肩帶啦。咁我哋可以過嚟睇下呢一邊。嗱，我哋咧其實睇到比位呢一度咧，就會見到咧有好多隱形嘅扣位㗎。Kitty 你睇唔睇到咧？哦，佢喺入邊嘅，收藏咗喺入邊。冇錯啦。咁只要咧我哋校一校個位咧，就可以咧將佢構成 B 型。係啦，構成 B 型啊，又或者好似呢邊咁樣。咁其實另一個好處咧，就係如果有啲女士啊會遇到一啲肩帶跌膊嘅問題咧，就可以扣中間啲好似咁樣。其實我都會嘅，因為我自己本身個膊頭比較屬於係 A 字膊。唔係。係㗎，有少少咧，佢比較細粒啊嘛，咁所以都會有時都會發生呢啲情況咯。係啊，即係我知道有時有啲朋友咧都遇到呢個問題，因為其實出邊咧好多胸圍都冇呢一個設計嘅。咁我想問下你咧 ，Kitty 你有冇試過咧？有時揾內衣咧襯晚裝嘅時候遇到啲困難嘅咧？都會㗎，譬如話有時如果着普通嘅一啲設計嘅內衣啦，可能有時會突咗個邊出嚟咯。同埋咧，我都會用 loop bra 嘅，咁但係 loop bra 就可能個承托力就比較弱咯。係，有時好似哚哚地啦，同埋咧夏天嘅時候咧，我哋會出去玩。係啦，係會乜嘅真係。係個邊力咧就冇咁好㗎啦。好啦，咁不如咧我就介紹咧呢一個 DB 內衣系列俾你，因為呢一個系列咧就特登咧為 DB 嘅3人設計㗎啦。咁呢個咧胸杯中間咧就用咗豬型骨架，形成咧 V 型呢個效果，所以嘅承托力咧就比較好嘅。咁如果咧你想收埋腰啊，同埋收埋腹位嘅話咧，你可以試埋呢一個 DB 系列嘅 girdle 啦。係有啲咩好？